咁我哋酒店樓下咧就買咗個雪糕，咁佢嘅雪糕鋪頭咧1947年咧已經開咗，你咩上網睇咧就話好出名。咁我又買咗個 Sake 嘅一個雪糕，攞獎嘅呢個係，買咗一個 matcha， 呢個就係個 matcha 味雪糕啦。咁啊試下好唔好食啊？因為我唔係好飲酒啊我人，所以我都怕我唔中意食啲酒嘅雪糕。但係一場嚟到啦，就試下啦。好似聞到咁酒味。但係其實佢唔係好酒嘅啫喎，食落口，佢係好重奶味，即係有少少甜味咁樣。最後嗰個位咧係會有啲酒嘅濃香咯。但係佢唔係苦，唔係嗰啲咯。係啊，係幾好食嘅。純粹係有陣米香味。This morning with the sunrise in my eyes, just like a new day, a breath of fresh air in my life. I don't know how, don't know why, but I'll be toasting all my life.啱啱我哋食咗間可麗餅啦，我嗌咗個 crème brûlée，哇好食到咧，直接想食第二個咯。準備我哋之前再食咗一個可麗餅，另外一間都 OK 出名嘅，但係我就覺得一般般。我以為我自己係純粹唔中意食可麗餅，呢一間我覺得哇，佢呢個甜品真係好值得試。我哋上一個可麗餅咧係我係食唔晒嘅咯，即係我覺得有少少太滯啊咁樣咯。但係呢一個咧，我係連我都想食第二個咯。然後佢我嗌咗佢哋 No.1 嗰個 strawberry 之後cream 啊，同埋有少少白朱古力水咁樣。即係我覺得成個係即係融和得好好啦，然後佢個皮係好香啦，即係少少煙韌啊，然後又好好食咁樣啦。然後我嗰個咧，因為有士多啤梨啦，所以咧就即係有少少酸酸甜甜咁樣咯。Brandy 嗰個咧，我都有食咗一啖咯，佢嗰個咧係真係我覺得好好食咯，我係好推介大家嚟直接試呢一間咯。我哋還車啦，鹹館，拜拜。幫忙啊！係啊，希望下個人對你好好咯。拜拜。要行路啦。我哋而家喺鹹館站嗰度買聽日嘅車飛，之後去青森，因為我哋而家研究緊青森究竟係點樣轉車，點樣去。我哋而家喺 check out 嘅酒店。而家朝頭早嘅好似7點幾啊，咁我哋就去搭 JR 之後去青森。拜拜酒店。哇！我諗叫你買三文治同牛奶，之後買少少零食啦。之後佢買咁多三文治、牛奶、少少零食。係喎，係啱啱。
The sky starts to roll up its clouds, so the sun can't just step out and out. The windows will open and sing like birds that are spreading wings. So every night I 我哋而家到咗青森嗰邊，之後攞咗車。呢一邊嘅天氣都唔係太好，突然間落雨。你咪啱啱去睇下啲拉麵可以派去邊？你啱啱行過去大唔大雨啊？都幾大雨咯，不過我有遮，所以都幾 OK 嘅。然後我哋而家行過去咧，應該大概都係3分鐘左右嘅啫。我一開始以為冇人排隊喎咁樣，點知原來咧我啱啱立咗一眼咧，佢入邊係有個位俾人排隊，所以佢哋只係匿埋咗啫。咁我哋而家泊咗喺一個有蓋停車場。啱啱我哋嘅揸車揸到去雲前呢度，喺青森離雲前呢要成1個鐘多啲，哇！真係揸車嘅體感呢都真係幾耐下，同我喺溫哥華揸車呢1個鐘係爭好遠。呢度又要上 highway 之後，可能我自己唔係好熟呢度啲路咧，又去第二個城市之後個揸法可能有少少唔同啊！啲人揸1個鐘呢，我已經開始好攰啊。同埋我哋今朝好早起身就執篋，然後就早啲出去拖住個篋去搭呢個新幹線啊 JR 都用咗我哋好多體力。咁之後我哋啱啱買咗呢個維他命 C， 其實我飲完我唔覺得個疲勞感係有減輕嘅。咁如果我入去啦，然後咧咁佢就得老細一個啦，咁老細就喺度專心咁沖緊咖啡。之後咧我話parking 有冇啊咁樣，之後咧佢就話要等等下咁樣，因為佢真係專心咁樣做緊嗰啲叫咩啊？手沖咖啡。係。之後咧咁咧佢就有個客喺度等緊佢嗰個手沖嗰杯咖啡啦。咁然後個客咧就突然間同個老細講咗啲日文啦，就叫我跟佢出去，然後佢指俾我睇喺邊咯。仲要咧，佢唔係淨係指個方向喎，佢係帶我過嚟行到嚟呢邊，然後話呢啲位咧就可以拍得㗎。仲要係咧落緊大雨啊而家，所以我就覺得哇啲佢真係好 nice 咯，即係咯，即係完全唔關佢事噶嘛，佢可以就咁坐喺度都冇所謂，咁等個老細同我講就 OK 咁樣咯。我哋而家就係一個基本上係我唔知係咪一個車位，但係佢哋話可以泊呢一度，係啦，就係咁咯，就係呢條咁嘅小路啦。Perhaps one day I'll hit the lotto. 係啦，咁我哋咧啱啱由雲前咧就翻到嚟我哋嘅酒店。咁我呢間酒店咧第一晚入住，我哋一入到呢間酒店嘅第一印象係哇好大喎！一入到嚟間酒店咧，玄關位好大，空間好足夠。我哋擺咗2個篋喺度咧，都仲有位俾我哋去擺多2個篋或者3個篋。我未試過住酒店咧係可以完全地打開嘅篋嘅。呢個地方應該可以啦，二世古嗰個就舊啲咯，呢個就好少少。咁之後咧就到個廁所啦，個廁所就真係正正常常，空間都算大嘅。佢洗手盆咧都 OK 大嘅，我覺得係正常嘅一個空間。個廁所係正正常常啦。到咗間房啦，
間房咧，我覺得好大一個空間。之後我哋竟然可以三邊落床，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好 appreciate 嘅。之後電視啊台又喺度啦，呢個可以上到 YouTube 睇到 YouTube。我哋都唔知幾多日冇睇 YouTube 啦。係我哋雜房嗰度嗰個電視可以用 YouTube 啦，同埋呢一間酒店先可以用 YouTube 咯，其他都唔得。之後佢有冷氣啦，我哋之前喺二世古嗰間咧係冇冷氣，壞咗，要用佢一啲抽濕機咁樣，有少少焗咯嗰間。但係呢一間咧就有冷氣，我幾中意。我哋係 corner 位咯，係大少少咯，即係我哋係第二個 size 嘅房嚟嘅。我覺得 Richmond Hotel 呢個即係泊車位咧係幾特別嘅，係我喺日本未試過咁樣泊，就係佢有一個地方你泊你架車，即係佢旋轉一個正確個角度，佢就會將你部車會搭 lift 咁樣送去某一個 locker 位咁樣，之後你架車就可能擺喺某一個位置。當我想攞車嘅時候，就同嗰個人講，之後就佢就會撳翻我架車出嚟咁樣。我覺得呢個泊車嘅方式好特別，因為佢可以節省咗好多空間，我將你架車係咁 move 嚟 move 去啊咁樣咯。即係我個人係唔使上去，我本身以為我要自己上去嗰個某一個位之後先再褪翻架車出嚟啦。佢呢度咧有嘢飲俾你飲啊，免費嘅嘢飲，有呢個 Apple Water 同埋呢個茶都有。好啊，試下。蘋果水係啲咩嚟嘅？即係少少淡，但係我覺得幾好飲，清清地啊。你冇嘢做喺間房有啲嘢飲都好啊。咁我呢度仲有茶嘅，之後有全部都係熱同埋凍。咁我試下飲呢個茶啦，有日文字。都 OK 啦，呢個茶幾好飲喎，烏龍茶嚟喎，有冇試下？好濃喎。幾好飲喎。佢5樓咧係有啲餐廳，6樓係有啲洗衫嘅嘢地方。即係我哋借咗佢酒店嘅遮咯，幾好，都幾大把。哇！佢好多蘋果喺度啊，好搞笑。哇！咁大粒蘋果嘅，哇！世界一，哇！佢有寫埋佢阿爸阿媽喺邊度喎？你睇阿爸阿媽。蘋果阿爸阿媽都有。係啊。呢個喂，阿爸喺印度喺度。係啊，呢個係紅玉。呢啲係喺千秋喎，黃色嘅。好型咁樣喎。係啊，呢啲係日文啊，睇唔明。呢啲揾唔到阿爸，得阿媽啫。蘋果都有分阿爸阿媽、種族、家族，好有趣。呢個好特別咯，其實。係。呢個大到有啲難以置信。假咁樣。睇下 supermarket 有冇，我哋買翻過嚟食。買到細。好啊！咁青嘅蘋果第一次見。酒店一出嚟咧，就係一個走廊咁樣。哇！仲有 Lawson 喺你樓下。哇！好正啊！落雨都唔使淋雨就可以去到超市。同埋呢度係商場嚟個上面。係啊，我哋今晚再去食 Lawson。呢度咧有好多嘢啦，有成4層。之後仲有 cafe 啊、spa 都有，幾好喎呢個位。酒店樓下環境就係咁噶啦，都好多車我行緊咯。而家呢個時間，我哋而家去一間居酒屋食串燒。最今日勁大雨咯，呢度積水積得好勁。我哋咧去緊啲小巷啊，之後佢呢度咧係好僻噶，同埋佢都幾黑咯。所以大家如果試我哋呢一間嘅居酒屋咧，唔知揸唔揸車嚟好，因為揸車我唔知點揾泊車位，同埋好黑咯。手機影出嚟可能係即係影出嚟可能好光少少，但係真係好黑咯啲街。如果唔係食嘢，我唔會想行入去。應該前面就係噶噃。係，因為後面呢度咧都係好少人行，出面條大街就闊啲，多啲大車，多啲車喺個街嗰度行就會。即係感覺上會嘈啲，安全啲。呢度有一間係都係開緊嘅，但係都唔似有人食。但係佢開緊。我哋啱啱去到咧，佢冇開，因為咧嗰度黑到咧，我係毛骨悚然啊！好驚啊！你都驚啊？因為真係燈都冇咯。係啊，好驚！呢啲大街都好少少啊，即係有啲啡粉喺度啊，人啊，即係都人都唔多噶啦。入面係黑到咧，基本上你唔開燈咧，
真係唔建議大家入去。我冇諗過今日星期六咧，佢會唔開咯。呢居酒，我哋去翻大街啊，即係比較單攤啲嘅地方啦。呢度就係我哋今日食嗰間嘅一個分店咯，定係 exactly 係嗰間係啊。之後呢度咧都有燈啦，我 feel 到好安全啊！而家啱啱係黑到咧，明明話不如我哋跑快啲出翻去。我哋而家諗住行下，之後 feel 下邊間好食，我哋就行入去。其他都係啲巴啊、串燒嗰啲咯，睇下你想食咩類型。That should be me with the golden bell across the room, laughing over wine, losing track of time. That should be me. Oh, that should be me with my arm wrapped around her waist, dancing through the night, dizzy with delight. That should be me, lavishing you with ruby rings and diamonds too. Sail across the ocean blue, making all of our dreams come true. 我哋而家喺百戶入面嘅一啲山區，係一啲好郊野嘅地方。之後我哋咧啱啱發現我哋唔記得帶呢個線，咁我哋導航咗嚟呢個偏僻嘅地方，因為我哋想去食生蠔。之後個市場咧係要經過好多個山路先可以上到去，但係我哋行下發現咧，我哋嘅手機咧好似冇咩電，所以我哋又買咗充電線。好彩喺山區嗰度咧有個 Lawson， 好好。都算山區啊，真係喺山入面喎，好僻。我哋到咗百戶嘅海鮮市場，都揸幾耐先到啊！你咪好期待啲生蠔。Go go go！咪啱啱買咗生蠔，400yen一隻生蠔。好好食。哇，咁嘅樣好滿意喎！400 yen 嘅生蠔，真係好抵。雖然我唔食。美美啱啱又買咗2隻生蠔，第2間嘅，好似已經好好食咯，你嘅 feel。你終於食到啦！勁多水喎！你食到飽先好走啊！好食，好好食。呢個係嗰個肉質，再加嗰個鮮味，加甜味，仲有嗰個厚度。
我哋去咗 Seven 嗰度，即係睇下有冇嘢飲埋。之後揾到呢一個咖啡，我覺得好特別，因為我喺 Seven 基本上冇見過呢個包裝。嚟到百戶咁入嘅位，竟然見到，我就諗不如試下佢。一飲第一啖，覺得哇，根本就係買一杯 coffee shop 嘅 ice latte 嚟飲。如果大家見到都可以買嚟試下，真係好好飲。其實真係